幼小如早晨啊！校長，嗱，今日咧係禮貌日，記住咧要做一個有禮貌嘅學生啊！知道校長。一個冇禮貌嘅人係會變成野人噶。會變野人？哇！咁樣嘅，芝芝，點解你會變咗做野人嘅？因為我請佢食披薩糖，佢冇講多謝。因為我幫佢開門，佢冇講唔該啊。因為佢撞親我，冇講對唔住。咁點算啊？我唔要日日剃鬚啊！我唔想做野人啊！如果唔想做野人，就要識得講7個字嘅魔法啦。啊，我知啦！如果再有人請你食嘢，你要講咩啊？要講多謝，如果有人幫你忙，你要講咩？講唔該，如果你得罪咗人，你要講乜嘢？講對唔住。好嘢！原來7個字魔法就係多謝、唔該、對唔住。